可唔可以買支嘢飲俾我啊？係咯，凍好撚凍啊！幫我買支咁啦，唔該你啊！但你幫我拍住片先啊！好啊，快！你幫我俾10幾蚊都唔俾。唔係我唔，我完場先翻啊！我企嗰邊啦，小香好冇？出嚟！有啊！係，快啲！喂，唔好嘈啊你嘛！我原記喎，4號喺度。佢走啊哥，係啊！後邊嗰隻要頂佢位，頂走佢。係，嗰啲。Let's go bro！拜拜。唉，笑死人啊！OK 啊。4號對邊個隊？4號對佢。邊個先係最強4號？青衣最強4號。而家暫時快攻嚟講，對面4號係入咗球啊！我哋4號就有啲信息。而家係4零。食位真嘅，好波，好波真嘅。追攞位，吹圈，阿偉嘅攞位係嘛？Bingo 牛仔轉身，想幫我哋計埋24秒嘅，好耐啊大佬。係上埋，好波！走啊！冇，嚟！4號都想證明自己。係冇錯，青衣最強4號。哇！周傑哥咁靚。靚位！係好波嚟啊！好波嚟㗎！靚啦！我諗頭先偉高頭有一球咧。佢都入咗一球啊！啱啱幾撚靚啊！係嗰啲係有一球 M1 嚟，好勁！第一下接咗佢，拜拜！好彩嗰球有集中嘅，佢嗰球俾阿威咁射嘅大佬。偉哥加油！加油，偉哥！望波，攞位，上嚟落去，靚位，攞位，打埋入去側邊。阿偉攞位，真係冇着衫咁解。攞位好正啊！喂，不如跳啊，幫俾太子啊！阿偉睇嗰邊。係，使唔使加翻上？呢下慘啊！打你屎忽啊！幾話而家？5-4啊！追埋偉哥追咗先。收翻落去，偉哥落翻去，孭住個位，係啊，靚㗎！哦，喂，你笑咩啊？65啊！喂，你企喺度做咩啊？快啲啊！我嗰個咧，我係瘋狂歪嚟歪斜。
遠啦，俾啦。攞埋，再做個打3啊嘛。好波你講。喂，哥記得隻手下位啊，唔好兩隻手一齊。進攻別備我哋㗎嘛。我哋10個都冇射程。根本射唔到你。喂，牛仔先有兩個3分喎。咁我係口燈喎。你冇戇鳩㗎牛仔？哇！哇！牛仔呢球配合唔到啊，交泵啊係。呢球好似咧接緊個，有條友咧抌個 BB 落去啊，打手接住呢先。咁都俾諗到嘅。佢攞咗乜？配合翻佢嘅新聞啊！消防員想做消防員。好波啊！你欠曲，添喺下低喎。冇助攻㗎。哇！阿添喺出邊喎。有正常上籃啊呢啲。交幫究竟係咪好貼嘅咧？得佢2球屎喎。係啊。唔係，不過啱啱嗰球都俾人拍咗嘅交幫個球，我幫交幫講好説話。唔係呢個唔係一個唔入嘅理由。咁樣做得都幾難。中距離炮台山。你幫中間 high ball 個 pick 喎。再俾。真係。哎呀，攞塊面嚟接啊！呢球。黑數。好波你講。黑數。好黐線喎！呢個籃網真係。有冇之後講？我就揾嘅。偉哥嘅熱情係冇人能及嘅。俾人拱曬嘅喎。應該佢哋趴低咗。唔係，俾人戇啱啱俾人戇。就好鬼驚喎。打嗰個僆仔又驚。佢打啊！個僆仔唔恐怖㗎，偉哥係用恐怖去形容㗎嘛。你驚唔驚？哎呀，傻豬！哎，sorry，影唔到呢下添。咁你講偉哥會撞死人？偉哥會撞死我。簡呢，以為新版嚟喎。 Nice 啊偉哥！係啊。去啦！上晒！唔入就打雀雀，唉。好靚啊！呢個張打龍石收步啊！好睇㗎，靚啊！水球，嗱過就覺得靚嘅，真係靚嘅。其他唔講啊。唔係佢點都唔入㗎啦，做得靚嘅，做得靚。夾翻呢球唔使咁上啊，覺得係太子嘅。咁咧，如果快得滯嘅話，佢又控制唔到咧。啱啱掛其實 O K 嘅，佢自己快。跑啦，嘉賓！冇啊，佢冇有嗰個好啊！哎呀，屌，影唔到呢邊下。Good boy 啊！Good boy 啊！Good boy 啊！係唔緊要啊，唔緊要啊！我哋要少啲交，佢就係喊。佢就係喊。佢話佢又變翻以前交咁好撚打嚟喎，心魔，見佢太前啦。偉哥前一步，牛魔王，真係牛魔王。我話你太魔王，好似冇魔王子。有冇啲咩太嘅96嚟嘅96，喂走同一邊啊，喂打4啊3啊。cut 佢班中間啊，好嘛？哇！一路，喂，打唔打 S 啊？我哋佢都係避開啦，反正對面唔記得咩打咩啊？教佢教佢。S32喎，幫我攞個戰術版出。 S32方。我屌你老母！屌俾你呃撚咗。拉埋一邊嗰個啊嘛。係啊，我唔記得咗點解。睇下佢阿 P 有戰術版。100。好波，係嘛？我覺得企定嗰啲咧，佢係冇咁準嘅。係咪好似打咁慢？
哥。誒，好波啊！認真成，運球成，跳到老點咁高，威成，單打成。我塊板挨住我1300，你俾我温書啊！唔好意思啊，sorry 教你。我塊板俾你挨。唔係啊，帶出唔知咩係 S 嚟嘅。我知道喎。知啊。知咩？而家知啦，人哋大衝1點啊，明啊咁犀利嘅，哇 ！4 3，有你喺度。喂，籃板啊！你嚟喎呢球 ，P 哥阿 P 嚟喎呢球，13比10啊！大春嘅思維真係邊個係13啊？一絕，我哋啊！嚇，你可以拍Rebound，Hong Kong U，定係我哋轉白色衫咩？我哋就咁啦。我都有帶白色衫。哇！呢個幾勁喎，成日俾佢鏟到去中間。呢個係咪佢哋嘅黃牌I don't know，但係佢啲 decision 好快啊！哎呀，沒有，哎呀！邊個？咩啊？係咯，佢左邊。點解嘅？咁做 gym 啊？佢左手抽筋，左手揸自己抽筋。點解嘅3-2，一球啊！大家都可以一球啊！咦，咁即係我哋今晚係5個就打咗睇下佢打晏啲轉唔轉咯。佢哋呢場應該係人哋打2場啦。係。哇！好啊，起碼佢肯。